我有啲問題想要你幫我解答一下。咩事啊？我我想同你講下，我最近好多有一件好煩心嘅事。咩事啊？因為我係一婚嘅，然之後就嫁俾我老公係個二婚男嚟嘅。哦，佢有咩事啊？咁原來佢就我就唔，其實我屋企人係反對我嫁二婚男嘅。點解？因為佢係二婚，而且有個女。然之後佢當時就死蛇爛顫咁就纏住我。你知噶啦，女人都衰心軟噶啦。然之後一時鬼迷心竅就同到佢一齊啦。咁後尾就有咗啦，咁就順理成章咁結咗婚啦。哦。但係佢同佢前妻有個女，當時佢個前妻就喺佢個女3歲嘅時候就同佢離咗婚嘅。哦。即係個女一直都喺我家婆嗰邊養住嘅，喺我家婆嗰邊養住嗰個女即係佢前妻個女啊，即係一直喺我家婆嗰度養住嘅。即係佢個前妻咁多年。你等我1分鐘啊，倒數第一咪。呢個係男，你揾到做乜嘢男？都冇俾過撫養費嘅。哦，你等等我。嚇？係啊，連到咯。係啊，你連我做乜嘢㗎男？冇嘢。嚇？冇嘢。屌！你叫我連你上嚟把撚係咁。真係把撚啊！你繼續講，唔好意思，姐姐阻住你先，嗰個閪仔。因為佢同佢前妻喺佢個女3歲嘅時候就離咗婚嘅。然之後個女一直都喺我家婆嗰邊養住嘅。佢嗰個前妻其實咁多年都冇俾過撫養費，亦都冇睇佢個女嘅。就係喺我哋結婚嗰時我家婆就講，佢承諾我就嗰個女就喺佢嗰邊養佢有能力養，就唔使我哋兩公婆承擔啦。咁我哋兩公婆就講我哋自己日子就得噶啦。明白嘅。我就後尾心甘情願嫁咗俾佢啦。之後後來我就同佢生咗個仔。但係最近發生一件好黑仔嘅事。點解講前段時間我老公嗰個女就查出腦部有個瘤。咁醫生就講話大概機率都係良性，不過要盡快做手術，要切出嚟先知係點樣嘅情況。哦，即係要化驗係咪？係啊。咁然之後我老公就想攞我同佢之間結婚咁多年存嘅錢俾佢個女做手術，但係我肯定希望佢即係佢前妻出一啲費用噶啦，冇可能全部我老公出晒嘅係咪？咁佢前妻出唔出？即係咁樣，我老公就話聯繫唔到佢，然後我老公話聯繫唔到佢，佢話係冇辦法噶啦，只能夠自己全部出晒。咁然之後啦，我就揾人了解過，佢前妻其實係有穩定嘅收入，而且而家都改嫁咗，生活條件都唔錯嘅，所以我就好鬼嬲佢，點解要將我哋啲錢全部出晒俾佢個女去做手術？咁佢前妻如果唔俾嘅，咁你哋係咪都係唔俾啊？你嘅意思係？即係我嘅意思就唔係話唔俾，起碼都係要佢前妻出一部分咯，唔可能話全部我哋出晒噶嘛。唔出嘅話，咁我肯定係唔願意去全部出晒嘅，所以我老公就好嬲，然之後我嬲嬲地將嗰啲錢我借俾我細佬買一台貨車，即係全部將啲錢買晒台貨車。係啊，我借到20幾萬俾我細佬，然之後我老公知道之後就打咗我2巴。佢話如果我唔將嗰個20幾萬存款攞翻出嚟俾佢個女醫病佢就要同我離婚。所以我而家已經嬲到已經搬出咗嚟住噶啦。你嬲到搬出咗嚟住啊？咁呢個係一個小朋友嚟嘅，咁如果你唔救嘅，咁你救佢，佢仲有一線希望。咁你唔救佢嘅，咁我嘅意思就係，如果佢唔出我就肯定唔會俾呢啲錢噶啦。即係起碼佢要負翻佢一半嗰個責任吧，因為個女係佢哋嘅，即係我。咁佢一直唔出，係咪你一直喺度咁樣啊？我喺諗我點解要救呢？因為佢同我又冇血緣關係，係咪先？因為我都要為我自己個。咁佢冇同你血緣關係，問題係佢叫你個老公叫乜嘢？佢叫佢爸爸咯，但係。咁你覺得佢爸爸應唔應該養啊？因為佢當時係我家婆承諾我係唔需要我哋去理嘅，即係你唔需要你理，你家婆承諾你，但係生嘅小朋友係邊個生嘅？係咪你老公啊？但係佢講好，即係佢當時已經同我承諾咗講好呢啲佢前妻個女嗰啲嘢都唔需要我理嘅，我只需要過好我哋嘅小家嘅日子啫。即係講好。咁你過好嘅小家嘅日子，呢個小朋友係與你們無關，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啊，因為佢當時承諾我同我結婚時承諾我係咁樣講嘅，所以我肯定係。咁點解你唔諗下呢？血緣關係，血源於水呢？血濃於水大過天呢？但係而家呢啲錢呢，就唔係佢一個人嘅，係同我嘅夫妻共同財產嚟嘅，係咪先啦？
即係同我老公嘅錢咧，都係有一半喺我嗰度噶嘛，係咪先？我冇可能全部咁大愛，全部錢俾齊攞晒俾我嘅醫病，係咪先？多謝呢個荷包蛋啊！姐姐你講得好啱，啲錢係你夫妻共產，講得好啱。20個有一半係你老公嘅，有10個係你老公嘅，係嘛？點解你將你老公嗰啲都俾埋你借埋俾你細佬？雖然嗰個唔係你親生女，係你個繼女，攬過床頭都係父母。嗰條一個生命，你好嬲。而家你老公冚你2巴，你好嬲。我想請問阿姐姐，如果呢個係你個女，而你老公唔理嘅，你嬲唔嬲？即係而家佢個女咧已經日日流鼻血啦，你唔好講呢個要將條錢俾佢醫病。我唔講呢個咩嘢。如果唔係咁樣啦，咁佢點會逼？佢都要逼佢前妻攞啲錢出嚟啊！姐姐，我唔講前妻，我乜都唔講，我就係講一條生命。呢20個你老公有一半，你頭先係講夫妻共產，呢20個係咪你老公有一半？點解你攞埋你嗰半，將你老公嗰半借埋俾你細佬？你好似理所當然咁。咁而家你老公話我攞我嗰半，因為佢當時講係唔關我事嘅，都係我家婆去負責㗎。姐姐你唔好講當時，因為我係1分，即係佢又唔係我生嘅，係佢同佢前妻生㗎嘛，係咪？你攬過床頭都係父母，你既然你選擇得佢，你就要選擇同佢一齊，你一定要接受佢全部，唔好講話當時。呢啲係你哋嘅，係你家婆同你嘅承諾。多謝楠楠。因為我唔係佢阿媽嘛，咁自己親生阿媽都唔理，做人親生老母都唔負責任，咁點可以講呢個後媽咧？係咪先？我冇指責你，我只係指責一樣咩咧？你借俾你細佬嗰20個，有10個係你老公嘅，因為你講呢啲行為我都要放縱佢咩？做人親生老母啊，點可以唔負責任咧？係嘛？唔需要你理姐姐，唔需要你。而家我係講你嗰20個借咗俾你細佬，你亦你真係唔好道德綁架我咯，係咪？人哋冇道德綁架你嘅，你俾翻10個人哋咯。呢個一路平安，你講下嘢一路平安。因為我喺呢間屋企咧係仲有錢㗎嘛，係咪？我睇先。3月6號喺你嗰度買咗白蛋白，買2單啦。買2單咧就收咗1單，有單冇收到。阿梁仔，你關注呢個一路平安，快啲關注一路平安，關注一路平安，佢等下即刻覆你嚇，私下。好，多謝靚女。我閉咗你咪先啊。好。姐姐，嗰個繼女係一條生命嚟㗎。你居然話攞錢借俾你細佬買台車，你都唔攞出嚟救，就算講句唔好聽啊，一般人啊都唔會咁忍心啦，係嘛，姐姐？所以你老公打你係唔啱，但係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講普通話嘅？氣死我啦！你講，你繼續講。氣死那個，他說氣死我啦！有冇搞錯啊？阿婆跌落地下，你都扶佢起身啦。我講完啦。係咪俊仔嚟㗎？可能係啦。嗱，姐姐咁都認得嘅，拜拜。你把聲靚啊嘛，有磁性啊嘛。你講啊，阿姐姐。打你係唔啱，但係你亦都係唔啱，講俾你聽啦。咁而家點啊，姐姐？你而家講你點啊？而家你老公要同你分開，你點啊？你上嚟求助係咩先？嗱，姐姐，我唔鬧你，我好嬲，好氣，但我忍住道氣唔鬧你，姐姐。我肯定唔想離婚嘅，因為畢竟我有個仔嘛，肯定唔想離婚嘅。咁你而家想點啊？你唔想離婚？但係咧，我又唔想攞錢出嚟咯，因為我係要逼佢前妻攞啲錢出嚟咯。嗱，姐姐，嗱，我同你舉例，嗱，我打個比喻嘅啫，姐姐，我冇其他意思。所以我就唔知應該點算咯，再先求助咯。咁我幫下你好唔好，姐姐？嗱，姐姐，我同你講。錢你一定要攞出嚟嘅，你唔攞出嚟頭家就散。好啦，當你頭家散咗之後，你就變咗二本。好啦，二本之後你帶住個女再改嫁嗰時，好啦，當你個女又係某一日出現問題嗰時，嗰個男人又係唔救你個女，你會點？換位思考啦，我唔係教我姐姐，我比喻㗎。但係冇理由我做冤大頭㗎，咁人哋親生個阿媽都唔理，係咪啊？都咁狠心，就唔怪得我狠心啦，係咪？唔係你狠心，你可以唔理，但係嗰10個要俾翻你老公，因為夫妻共產，你知唔知？我唔道德綁架你，我唔道德綁架你，你一定要俾翻10個你老公，因為夫妻共產，你頭先講㗎。明唔明啊，姐姐？你想唔離可以，其實我覺得你都唔係話咁衰到咁乜嘢，你只不過就覺得嗰個唔係我個女。但姐姐，我想同你講一次，你只胖痛一次，但係日後有2個小朋友你。係因為我好唔甘心啊！唔好甘唔甘心嗱，姐姐，我同你講，你救咗呢個女，如果救得翻嘅，就係我將啲錢俾翻佢都好咧，佢都唔夠錢嘅，係咪先？夠與唔夠係一回事，姐姐你聽我講完先。因為咩都係我哋小家嘅錢嚟嘅。姐姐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姐姐你聽我講完先，當你俾翻錢你老公救咗個女，好，上天俾咗個機會你個女重生，可能呢個女日後會無條件去孝順你。阿豆你講啊。我明白姐姐個心思，姐姐個心思咧就係心有不甘。點解個女唔係我生嘅，都要我攞錢出嚟？我好同意你呢個諗法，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個女係你老公生嘅？
嗱，換如果佢轉前親肯俾錢出嚟，我就會俾噶啦。我太明白啦，因為我俾咗10萬蚊，佢都係唔夠，係咪？我太明白啦，你冇理佢夠唔夠。嗱，如果換轉我係你老公，我一定會追翻我多謝阿啲 Larry 錢，我一定會追翻我啲錢，然之後同你離婚。冇可能嘅，姐姐，我同你講骨肉至親啊，你自己諗下。我一分嫁俾佢，你諗下。我知道，我知道，我有聽。我已經好委屈自己噶啦，係咪？你委屈你又有聽，我都同你講啦，我都覺得你好委屈，因為個前妻唔肯攞錢出嚟，仲要自己病埋自己。但係佢作為一個老豆，如果我都話啦，如果我係呢個老豆嘅話，我一定會追翻你攞咗嗰啲錢走嗰啲錢，然之後再同你離婚。我想問下啦，阿豆你係離異嘅，如果你再娶學，我唔講呢啲嘢啦，好似你自己有小朋友有少少唔舒服啊或者點樣嘅，咁你會唔會攞出嚟醫啊？我會講真嘅。傾家蕩產，我都會救個女。嗱，咁你聽唔聽得到啊？佢會傾家蕩產都救個女，咁你話啦，你唔好去呢個又話勸人倒人性係咩意思咧？唔係，我都話啦，我唔怪姐姐，佢即係話有個自私感喺度，因為佢覺得個前妻都唔攞錢出嚟，點解我要攞我啲錢出嚟？我明白你嘅意思。生個女佢都咁狠心，我知道啊，我明白，我都體諒你。怪我，你要我唔係角度，因為人有私心，因為我有個仔，我都要為我都同你個仔打算。講啦，我能夠體諒到你個心態，但係作為你嘅老公嘅話，佢就一定會咁樣做。呢個答月神清話，如果係 cancer 嘅可以放棄。我想問下你做父母嘅，邊個願意放棄佢自己嘅細佬哥嘅？作為老豆老母嘅話，0.00001嘅機會都會去救。我想問下你啦，屋企即係我想問下你，cancer 就要放棄，係唔係啊？多謝張總啊。咁佢嘅人生係點樣啊？佢都好無辜過，佢嚟到呢個世界上，爹不親，母不愛，佢一直喺阿嫲嫲身邊生活。嗱，姐姐你自己考慮下啦。你如果真係堅持咁樣做嘅話，你老公第一個佢一定會追翻嗰啲錢，第二個咧佢一定會同你離婚。你都見佢打咗你啦，證明乜嘢咧？咁佢可能係無心之失嘅啫，但係佢冇辦法噶咯喎。你唔係趕狗合入窮巷喎。無心之失啊！唔係無心之失，係氣上頭啊！係啊，我都話佢打你係唔啱，姐姐。姐姐，我唔贊成你老公打你，但係你好錯，姐姐。其實我唔想你求家產，姐姐，我真係唔想你求家產，因為你仲有個小朋友。姐姐，嗱，你聽我講，你攞咗筆錢出嚟救呢個女，好啦，上天俾咗個機會呢個女重生，你呢個繼女日後好感激你，佢會無條件咁嚟孝順你，你係咪多咗個女啊？阿姐姐，你覺得係咪啊？人心肉做係冇講錯嘅。因為我唔係小三上位，所以其實我知道啊，姐姐，我冇怪你。我上嚟咁耐都冇怪你，我唔係怪你。其實我都知道你唔係咁。要生嘅話，我自己可以生，係咪先啦？你自己可以生，但係呢個已經存在咗啦，阿姐姐。我都唔敢，佢諗佢會孝順我，並何況佢唔係我親生嘅，係咪？姐姐，太多呢啲例子啦。我冇指責你姐姐，我知道你係唔甘，好正常。俾我都會唔甘心，因為自己你嘅親生媽都唔理你。即係而家我意思就係我想維護你頭家，你唔係咁，即係你唔係一個好毒嘅人，所以我先同你講，救下個小朋友。哪怕俾20萬佢，都未必一定可以救得到。你唔好講未必定唔一定，你唔好講呢啲嘢。咁你咪講良性嘅咩？咁你咪話講良性嘅咩？開腦嘅手術都係大手術㗎。佢大手術，咁你去大醫院啊嘛，大班開腦手術只要良性嘅，可以微創㗎嘛，姐姐。唔係你哋唔明嘅，姐姐，如果到時唔得，嗰啲錢都係跌落鹹水海啦，係咪？嗱，姐姐我講你知啦，阿小婉姐姐之前佢係咪入去100%成功嘅？你聽我講先，小婉姐姐佢啱啱入去醫院嗰度咪割個喉嚨定嗰度嗰個咩嘅嗰個枕嘅係咪？醫生都唔會話100%㗎。係啊，當時佢都要化驗㗎。我個病理報告出咗嚟，我先嗱，我話俾你知，我點解前2日我唔開播咧？因為我驚，因為我病理報告仲未出，我一直都驚。小婉姐姐，係你好啊。割包皮啊都要簽名啦，都有風險啦。咁你睇睇嗱，咁佢包皮佢都要簽名啦。咁我當時我自己都好驚㗎，因為要出病理報告啊。出病理報告我等陣先講，等你聽下你講先。嗱，阿姐姐，我多謝我問你，嗰20萬咧係究竟係你老公之前嘅錢，定係同你一齊揾嘅錢？同我一齊揾嘅錢。同你一齊揾嘅錢係咪？因為你哋唔可以用小圓姐姐個喉嚨嗰啲同大腦嗰啲去比㗎嘛，係咪？我明白。凡係入親，你聽我講，凡係入親手咩術室嗰啲咧，佢都會有嗰啲要你簽嘅。我以前隻腳，我細細個嘅時候，我就係慘親嗰條竹仔，條竹枝插咗入隻腳嗰度，醫生都有嗰啲咩叫我老豆老母簽㗎。你揾個醫生嚟評估啊！其實你揾個醫生嚟評估啊，姐姐。其實唔係話揾唔揾醫生嚟評估，呢個係佢個女，佢一定會救㗎。
我都話人心肉做，你又自己為人父母嘅，你唔難受嘅咩？見到一個小朋友咁樣，可以保守治療咧。嗱，如果你係唔想嚟嘅話咧，你只有攞翻嗰啲錢出嚟，你唔攞晒全部，你都要攞翻你老公嗰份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唔係你點樣咧？醫生都講唔敢講100%。你唔好講你醫生嗰啲先。如果你唔攞翻嗰啲嗱，我換轉我係嗰個老豆，我絕對會同你離婚。仲要追討翻啲錢翻嚟，佢有權追討㗎，你老公你明唔明姐姐？你想唔想嚟先？咁我肯定係唔想嚟啦。咁你就係乖乖地就攞翻嗰份出嚟。嗰陣時覺得好為難咯，因為佢自己親生個阿媽都唔俾錢出嚟。我明白啊，即係我唔道德綁架你，但係你係咪應該攞翻你老公嗰份錢出嚟俾佢啊？你唔好理佢嗰份錢夠唔夠得到，你唔好理，你要攞翻出嚟。你老公嗱，姐姐你聽我講，如果你將呢20個攞翻出嚟救佢個女，佢已經9歲啦，佢自己都識諗啦。你唔好理佢幾歲，你嗰啲你要你老公私底下再去揾佢嘅前妻。唔係你講乜嘢啊？你講乜嘢啊？阿姐姐，我話個小朋友咧，佢自己都懂性㗎。懂性即係點啊？幾多歲啊？9歲啊。即係點啊？佢話乜嘢？你話俾我知。唉，叫懂性。懂性即係點啊？講啦，姐姐佢都即係你諗下，佢都話唔治療啦，佢都怕，你啲十佢都唔想治療。姐姐，嗱，我同你再講一句，唔想同你再喺度講嘢啦。我就算我上年全部成個直播間知我係做嗰個骨咩折嘅手術，醫生都同我講啊，最壞嘅可能嗰粒螺絲得深咧就會影響我個肺啊！人哋醫生都同我講有保守，有50-50嘅機率會出，人哋一定要講你聽嘅。所以姐姐嗱，我同你講一次，你想頭家好，你就攞錢；你唔攞錢，你頭家散不但止，你老公可以追討翻。就係咁啦，姐姐。阿平常心姐姐，我就問你一樣嘢，你做手術嗰時候，你係咪你都係要你老公去簽嗰份咩書㗎？一定要，醫生仲要同我講，手術過程中會出現啲乜嘢危險乜嘢嘅事出嚟。但係要你家屬承擔嗰個責任㗎。係啦，一定會講嘅。但係醫生話呢啲唔一定100%，但係話俾你聽，呢個係手術途中會出現呢個風險嘅。講俾我聽嘅會嗱，姐姐講該講嘅我講咗啦，唔好話你1分，因為當初你係心甘情願嫁俾佢嘅。姐姐，因為佢而家我老公同我家婆都話一定要同佢醫，但係我當時嫁俾佢哋嘅時候，佢哋承諾同我講，你唔好講之前嗰啲承諾啦，姐姐呢啲特殊情況啊，而家滿嘴都講都冇用㗎。呢個係命嚟㗎，生命嚟㗎，姐姐。我同你講咗啦，如果你唔攞翻嗰份錢出嚟嘅話咧，你唔係啊，姐姐你講多句，你話乜嘢啊？你話乜嘢啊？你啱先講嘅。我叫佢個女唔好醫啦，佢都話唔醫啦，佢都怕。姐姐你小婉姐姐可唔可以到我講啊？你講啊，倒數第一咪，你講啊。我落咪啊！呢個姐姐冇得救。OK， 心姐落咪先啦，等我講評兩句啊，好唔好啊？啊，你講啊。佢嗰個腦部嗰度係咩問題啊？靚女。有腫瘤。咁佢腫瘤係幾多期？有幾大？幾多 mm 乘幾多 mm？佢開路係點樣開路？咁你要評估個手術風險。就係咯，你唔係陰毒嘅你個人。係咯，其實呢個姐姐咧，即係我聽咗一陣啊嚇，佢係好有小心思同埋比較自私嘅一個人。一個家庭如果有一個自私嘅女人咧，其實係行唔遠㗎。佢個婚姻係走唔遠嘅呢樣嘢。企喺你嘅角度去諗，呢樣嘢就走唔遠嘅。而企喺個小朋友嘅角度，小朋友認為大人喺佢之間係互相平衡唔到，即係呢件事係失咗平衡嘅。我小朋友其實好難受嘅，我想醫我都話唔醫啦，就係咁，即係就係咁樣，因為要使到錢，小朋友係好無助嘅。其實呢個小朋友好無辜嘅，爹不親娘不愛，得翻個嫲嫲喺度，其實係好痛苦嘅呢件事情。都唔知點樣。所以咪就係去醫咯，要呢件事就係要去醫。而要醫之中咧，你係要理解到佢係究竟係發展到點樣，係良性係要點樣醫。骨包亦都有風險啦。阿偉業，我同你講啦，呢個小朋友，阿振業，呢個小朋友絕對唔會講佢唔願意醫，你信唔信？係俾大人灌輸咗嗰啲呢個説話只係呢個姐姐講出嚟嘅。阿姐姐啊，阿姐姐，你等下關注我啊，或者你關注我，你唔夠膽匿名係咪啊？我要匿名。阿姐姐，你唔醫嘅話，你分手啦你。係啦，我認為都係咁樣啦，我認為都係咁。佢唔使分手㗎。倒數第一咪。佢唔使分手㗎。要追翻啲錢啊！追翻啲錢。啊，你講啊。我想講下個靚女啊，點解你成日講話以前人哋家婆承諾你啫？萬事都有可能㗎。大運你離咗婚，你個仔又係咁咧，咪傻啫？你做女人做到你啊！你唔醫啫，你老公要醫㗎。
離婚啦！呢啲咁嘅女人越嚟有托柒啊你！我講多句我走啦，小圓姐姐，我講多句我走啦。一個生命你都唔去救。醫院入邊咧，你唔好咒我個仔啦！你點解你咁決等定咒我個仔咧？我講多句我走啦，等我講多句我走啦。呢個世界咧只有保守治療同埋放棄治療，係冇中間嘅保守治療。我家婆佢都有錢啦，都唔見佢攞出嚟啦。攞出嚟又點樣？攞出嚟你都唔知啦，姐姐。你哋又係唔好咒呢個姐姐個仔，你咒呢個姐姐好啦。唔俾錢。阿姐姐係咁樣啦，姐姐，你回關我啊！你俾唔俾？你一句話，你俾唔俾？唔俾你就離咗咧，你叫你老公你叫你老公回關我啊！佢老公肯定會同佢離婚啦。我而家問你啊，你俾唔俾？佢係咪要急住做嘅？佢係急住做啊！佢逼住我。急住做嘅，咁你俾唔俾？我而家問你一句，你俾嘅，你就可以存續呢段婚姻；唔俾嘅，你叫你老公回關我，我了解下咩情況。冷血㗎，話俾你聽啦。細佬買車。你覺得點樣？我唔知你係咪真係買咗車，但係我知道你我嘔得到出嚟嘅。你俾定係唔俾？你幫我。連我家婆佢自己都唔肯攞啲錢。我而家問你，你唔使講俾唔俾啦，我了解清楚先。咁係咯，你俾定係唔俾？佢係良性就得，你啱先話良性係咪？佢係良性，但係佢要切出嚟化驗先知究竟係。咁你俾唔俾？你理得佢啊？救人要緊啊，大佬！人哋就係問你一句啫，姐姐。人哋先搞衰喎。你唔好講其他藉口，阿小婉就係問你一句咋。你俾唔俾？唔好連上嚟啦！你俾嘅，你可以存續呢段婚姻。咁你話唔俾嘅，我覺得你呢段婚姻行到盡頭啦，因為咧你傷咗一個男人最深嘅深處。因為呢個係骨肉至親嚟嘅，唔係你個女啫，你老公個女嚟噶，你咁做人點得啫？你話出咗幾錢？錢已經俾我手買咗車啦，我係冇錢可以攞到出嚟俾佢噶啦。你入車啦！你咁樣啦，你錄咗呢段視頻，如果你老公啦吓，如果你老公睇到呢段視頻嘅，可以連上嚟，可以唔匿名連上嚟。你睇下佢個女嘅情況係點樣，就係咁樣，阿姐姐咁樣就得啦。你唔使傾啊，咁樣。我講你落去，如果咁樣嘅，睇下佢仲有冇錢攞到出嚟咯，先咯。吓？我同佢話揾人哋靠咯。我睇下佢仲有冇錢攞到出嚟咯。咁你睇睇有冇攞得到出嚟？你攞得到出嚟嘅你就攞唔到出嚟嘅你就將呢個截屏俾你老公，你老公叫你老公連上嚟啊！10萬蚊佢老公攞翻嚟，佢都唔肯嘅。錢㗎啦。咁你攞唔攞得到出嚟？你攞得到出就攞唔到出嚟嘅咧，我都話俾你知啦。自己都冇錢。阿姐姐講句説話。你買車嗰時點解你唔諗下要醫個女啊？你偏偏要等你老公問話要做手術嗰時，你就攞啲錢俾你細佬，真係救人先啦，姐姐，救人先啦，救人先啦。佢唔單止自私，佢仲要係好陰毒。救人先啦，姐姐，好唔好啊？雖然話個女唔係你啫，但係做人做到咁啊！你俾咗錢醫咗嚇，得與唔得又另外一回事啊嘛！真係成日話人哋嘅前妻唔俾錢，人哋前妻唔俾錢咪唔俾啦，人哋個老豆有錢人哋俾啊，你就係霸住啲錢。你後邊嗰啲咧，你可以嗌你老公同佢嘅前妻再私底下再。問我細佬先啦，問我細佬睇下可以攞到幾多錢出嚟啦，因為我攞咗我嗰啲錢。你賣啫，你都要賣咗佢，攞啲錢出嚟。嗱，姐姐你真係㗎，如果你真係攞唔到出嚟嘅，你唔想攞嘅，唔該你回關我啊，叫你個叫你嗰個老公睇下咩情況啊，好唔好？但你哋唔好喺埋一齊啦，如果你攞唔出嘅，好唔好？如果買台車你蝕幾萬蚊啊！蝕幾萬蚊啊！蝕幾萬蚊啊，大佬！你蝕一半都要賣啦，姐姐啊！因為新車落你買嗰時唔知咩？真係啊！我哋真係仲話依家蝕喎。你落去啦，姐姐，你自己諗諗啊！你要救人係第一位嘅，你知唔知啊？其實你落去，姐姐，你自己覺得點？效果噶。你如果你唔願意，佢應該係心軟嘅。咁我問下佢先，問我細佬睇下應該點樣。你盡快啊，姐姐啊！你盡快啊！你唔攞啲錢出嚟嘅話咧，就送咗你落去落邊啊，姐姐。啊，姐姐你邊度啊？你盡快啊！你盡快啊！你盡快，你唔得嘅，你連上嚟啊！要聽人咯，聽到佢把聲啊！好唔好啊，姐姐？仲有啊，姐姐，我想同你講一樣嘢，你唔好成日喺個細路仔面前講咩唔好。你唔好話冇得救或者唔好去做呢啲嘢，該做嘅就要做，你唔好嚇個小朋友。我同你講，你應該同個小朋友講，你要支持，你要加油咁樣啊！我同你講咧，一個9歲嘅小朋友，一個9歲嘅小朋友個求生意志好。聽到把聲係肇慶人，你自己諗下，姐姐嚇，肇慶好近嘅咋？我放你落去啊！你自己諗清楚啊，姐姐。但我哋唔係責怪你嘅，即係係啊！我冇理由，即係我冇道德綁架你，我只係話，如果佢真係好困難嘅呢個小朋友，呢個小朋友係嗌你唔幫嘅，你叫你老公連上嚟啊，唔匿名連上嚟啊！你老公連上嚟，大把人中啦，係咁啦。我放你落去嚇，佢自己走咗落去係咪？
好唔舒服啊。唔好，連到係咩事啊？連咗你幾日金鐘連上啦，我有一啲問題想要你幫我解答一下。咩事啊？我想同你講下，我最近都好多有一件好煩心嘅事。咩事啊？因為我係一婚嘅，然之後就嫁俾我老公係個二婚男嚟嘅。哦，佢有咩事啊？咁原來佢就我就唔，其實我屋企人係反對我嫁二婚男嘅。點解？因為佢係二婚，而且有個女。然之後佢當時就死蛇爛箭咁就纏住我。你知噶啦，女人都衰心軟噶啦。然之後一時鬼迷心竅就同到佢一齊啦。咁後尾就有咗啦，咁就順理成章咁樣結咗婚啦。哦。但係佢同佢前妻有個女，即係當時嗰個前妻就喺